咪最尾9點幾先起身，唔係最尾幾多點啊？最尾11點半先起身，勁夜起身。今日使唔使返工？今日使唔使返工？有咩水？都唔知邊條帶啊！係喎，呢條帶未整，綁咗一條未綁。係啦咪，呢條甩咗。唉，唔識搞，唔搞。中，下一個係 N 字啦。睇下乜圖 N 字係兩邊唔同，英文字母呢個。係咪？好凍啊！今日開門紅，特登着個紅色。Hello Sky，搣咗條帶。噔，我覺先。乜睇唔講嘢？早晨啊，乜睇？中午啦，原來。Hello AB，歡迎大家。11點食早餐，好夜先食早餐。11點食早餐，11點半食早餐。Hello，993，中午好。Hello Betty，一起身要噴鼻涕。Hello W，凍啊！今日真係。So cute, thank you。Hello Tom，中午好。哇哦！你開 WiFi？睡衣粒今睡衣粒 ，Hello。안녕하세요。搽啲嘢喺上面先。Hello小熊貓。Happy New Year！ Hello，我覺得我都係要綁返條帶。Hello，喂。凍，頭髮唔知似乜咁。
歡迎大家